今日咧，我哋去明荃谷一期咧睇一個租盤咁呢個租盤嘅話咧係3房2衛嘅，屬於一個高層單位。咁我哋一齊去睇睇啦。Hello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一齊嚟了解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啦。一入門咧就睇到間屋嘅採光係非常之靚嘅，咁係非常之通透嘅，亦都有賣餐台噶啦。咁餐廚用具都係齊全嘅，咁就差呢一個大錘啦。睇翻個廳度，咁樓底咧都有5米左右高嘅，成間屋非常大氣。第一間房係放咗個碌架床嘅，廁所都 keep 得好乾淨。第二個房都有1門到頂嘅衣櫃同埋1.5米嘅床。第三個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啦，廁所咧就搭配咗有一個浴缸嘅，間房都有個1門到頂嘅衣櫃，仲有1.8米闊嘅床。仲有個梳妝台喎，咁平時我哋可以喺度化靚靚就出門啦。呢個單位就係我哋今日睇嘅3房2衛嘅租盤，租金1800蚊，擁有7米長嘅大陽台。關注文君帶你嚟睇。